仲有好似我哋正話講個善咧，有一個係有個目的係交易咁嘛。陰善唔係交易喎，陰善佢直頭佢係做咗呢樣嘢咧，佢都唔會去執住，即係認為啊我幫過你啊，即係我依家譬如我有記得我幫咗你幾錢啊，所以喺菩薩裏邊咧有一個名咧就叫三輪體空啦，就同大家去分享喎。呢啲字啊嚇，三輪體空。菩薩嘅修行裏邊咧有三輪體空，就無我、無物、無他。咩叫無我咧？冇我執住咗我自己去幫人嗰一念，冇我執住咗人哋，我幫咗你嘅一念叫我。無物，我俾咗幾多錢你，我佈施咗幾多，我請咗你食幾多嘢，明唔明啊？即係呢個物係包括咗好多嘅嘢嘅。即係身外之物，你所做嘅嘢錢又好，請人食嘢又好呢個就係一種物質上邊嘅嘢嚟嘅。無他，對方啦，就係即係我幫咗你啲乜嘢啊？你有冇記得我啊？咁咪有我，就有他咯。咁呢個亦都係落咗喺《金剛經》裏邊嗰四相啦。我相、人相、眾生相、受係啦，受者相呢啲啦。我人眾生受者，我相咪包括咗呢啲咯，係嘛？人咪他咯，可以係嘛？眾生就一切嘅嘢咯喎，係嘛？即係我哋睇到一切眾生就包括咗有情無情嘅眾生都係上嚟嘅喎，知唔知啊？但係當我哋去執住咗佢嘅時候咧，咁呢個都係執着嚟嘅喎。好啦，即係等於你話好似我哋而家去輪迴啦。我哋而家做咗善啦，我將來我要做皇帝，可能我又見到有乞衣，皇帝同乞衣係咪都係眾生相啊？係咯，咁我執住咗梗係做皇帝好啦，梗係做乞衣唔好㗎啦，點樣？我係追求緊一種我自己，咁呢個都係追求嘅呢個眾生相。我要做有錢佬喎，咁你咪眾生相咯，係嘛？係咯，受者相咧就係喺個輪迴啊。輪迴嘅時間性嘅裏邊，你睇到哎呀喺呢個輪迴嘅相裏邊呢一世我執着咗佢做畜生喎，呢個佢做皇帝喎，呢個點？呢個受者相或者我生命嘅長短啦，都係一個受者相嚟，係一個時間性嚟嘅時間上面嘅差異咁所以呢一啲都係我哋喺佛教裏邊我哋話要離相啦。所以《金剛經》話要離一切相，而行一切善啊嘛。你行善裏邊要離開相，唔好好似正話交易咁。離相就係無我、無物、無他啦。即係你幫咗人之後，嗰個人話俾你聽，你曾經你幫過我係咩？我都唔記得咯，係咪先真㗎？有啲因為你冇去記佢啊嘛。係咪先？咁你唔會再去嘅。哎呀，我都冇多謝過你，我都冇乜你，唔需要啊。係咪啊？你既然三輪體空咯，咁你仲使咩嘢要去多謝你？使咩要有回報啫？如果你要佢多謝，要佢回報你就唔係三輪體空啦。係三輪體有啦，係咪啊？咪即刻有我有物啦，即刻唔係冇啦，即刻全部變晒有。有我有物有他，跟住有我有物有他就嗰條路就咩？有輪迴，一定有㗎啦，知唔知啊？逢係有執，一定有輪迴，輪迴就喺你嘅執着嚟嘅。你唔執着點會產生輪迴？點會產生起嗰一念啊？係咪？係啦，咁所以大家盡量去問一啲嘢咧係好嘅喎，即係明白咁所以我哋正話陰善同陽善啦，
嗱，所以你有冇聽過達摩祖師同梁武帝嗰個對？你話達摩祖師傳揚呢個禪學啊，一成嘅佛法嚟到中國見梁武帝。梁武帝話：我做咗好多善事，啊，修橋鋪路起廟，幫助幾多人啊？問達摩祖師：我有冇功德？達摩祖師話冇。即刻點啊？哇！你快啲走啊！趕呢個達摩祖師走啊！後來遇到國師話俾你聽：哇！你遇到個哇大智慧人啊！你快啲走去揾翻達摩祖師，咁已經走咗啦，揾唔到啦，係咪先啊？啊！咁但係點解梁武帝咧？因為佢做嘅善事係有為法嚟嘅，係三輪體有啊嘛，佢唔係空啊嘛，係咪先？佢全部都有啊嘛，佢係有一個交易啊嘛，所以佢問佢啊：我有冇功德？即係我做咗咁多善業，功德就係攞嘢咁嘛，啱唔啱啊？係咯，咁但係而達摩祖師話俾佢聽係冇，咁佢認為呢個冇咧就係乜都冇，佢就走入去斷滅嗰個上，佢唔明啊，所以有啲人聽到空咧就以為空就乜都冇。咁講經講啊，佢話如果你行呢個善啊。佢話：如果你以呢個有為法去行呢個善，呢個善你個福德就大到好似恒河嘅沙，印度嘅恒河沙多唔多啊？多。佢話都係有量，都會盡。即係你入幾多錢喺銀行用晒你就冇。佢話：但係如果菩薩咧個三輪體空係無量嘅無相嘅佈施嘅話咧，佢同須菩提講：佢話四維上下虛空，可思量否？你有冇得計算？係啊，所以唔係佢冇啊，係佢根本你個心無量，所以你個福德、你個功德你先無量。佢唔係想攞嘢，係咪啊？喺呢個觀世音菩薩普門品啊，無盡意菩薩，如果大家有念過呢本經啊，無盡意菩薩啊，觀世音菩薩佢能夠做到呢啲咁多嘅去利他嘅事，係咪啊？咁有人話啊，咁我去俾呢個七寶你啊嚇，即係供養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點啊？不肯受之，即係話唔使啦，因為點解啊？我都唔係為你呢啲嘢，我三輪體空噶嘛，係咪啊？咁收尾咧就佛陀啊，你收咗佢啦咁啊？點解啊？幫助下啲人去種竹啦，啱唔啱啊？係咯，咁啲人幫咗佢嘅好啦，咁佢就收咗好啦，咁我收咗呢啲，咁收咗之後係咪攞嚟自己帶啊？唔係啊，佢就佈施翻出去啊嘛，就係咁啊嘛。所以福德無量就喺呢度。所以其實個功德根本就係喺邊度嚟睇啊？喺有為法同無為法嚟睇都唔同啊。係啊。個功德呢個兩個字，但係而家一般咧，好多人攞呢個功德咧就着重喺有為法。冇錯，啱。係啊。好多人都唔知咩。冇錯啊。係啊。理解唔到。所以有好多人咧做咗啲嘢就係喺個心裏邊擠咗袋嘢喺個心，咁佢邊度空嘅？一遇到個境，遇緊逢緣嘅神，嗰個心可以唯識咪咯？唯識嘅話咧，你一遇到個境啊，你個心嗰一念就出，快到啊！所以佛陀話呢個世界最快係咩？就係嗰念。快到咁犀利，一念佢就出嚟㗎啦，已經係啦。咁所以生命裏邊都係離唔開呢一念，成佛嘅覺性都離唔開呢一念。咁你話呢一念幾重要啊？所以佛教係一個心性嘅法門咯。咁啊，今日同你哋又分享咗就另外一啲嘅嘢啦，係啦。咁你哋可以即係自己都了解下啊，即係同你哋重溫咗一部分。嗰個有為法嘅嘢啦，四諦嗰個我哋剛才講過就係一個第一重因果啦，就牽涉到12因緣啦，跟住咧就嗰個另外咧就係嗰個第二重因果咯，係咪啊？咁大家咧就有冇問題想我補充咧？係啦，如果冇咧，咁我哋就停一停啦，到呢度。